喂，又嚟睇呢個地鐵嘅燈箱廣告啊！上次我睇燈箱嗰條片咧，大家都即係有啲討論，我都幾開心嘅。咁啊，今次就見到我嘅中學、大學偶像 Yoyo 啦，喂，靚足咁多年，即係唔怕講，我即係靚咗20年啊！由出道到而家都係咁靚，仲要越大越靚，即係我講緊個年紀係。嗱，Yoyo 本寫真集大家有冇見過啊？我就有啦嚇。再加上今次呢個地鐵燈箱咁索啦，賣豐胸廣告啦，我真係一啲都唔怕醜啊！企喺個地鐵站嗰度睇，不過我冇其他動作嘅，大家放心下。咁啊，不過有啲可惜啦，見到一張相就扮兩張相嚇，點解咁孤寒嘅呢？即係好明顯兩張相係同一張相，不過其中一張就 flip 咗咁解啦。咁究竟係即係之前影相嘅時候唔夠stock photo 啊，定係即係同藝人之間嗰個合約問題，我就唔知啦。我係覺得孤寒咗啲。咁但係又唔好睇少呢一下 flip 喎，唔係個個都可以咁樣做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一個真係靚嘅人呢，其中一個條件呢，就係佢左右兩邊啊，即係我講緊塊面啊，五官啊。左右兩邊係要對稱嘅，咁變咗咧，你 flip 得嚟咧就唔會變得太怪。如果咧你左右兩邊唔夠對稱咧，你一flip 咗佢咧，就會覺得睇得出咁怪嘅一張相。咁啊，由於 Yoyo 咧天生麗質，五官極度標緻啦，所以就算張相而家一張扮兩張咧，都唔會話覺得太怪嘅。咁邊張先至係真嘅呢？即係我睇落去估下邊張先至係原相呢？咁我睇咗一陣之後呢，我估呢就係呢個右手邊嗰張。咁點解咁估啊？其實又唔係話有啲咩非常特別嘅線索，就係話俾你聽嚇。如果以一個即係攝影師又好啊，或者以砌廣嘅角度都好啦，真嗰張原相呢就夠膽可以放大啲嚟用嚇。因為冇咁容易覺得怪啊嘛。flip 咗做咗後期嗰張咧就細啲個面口唔好咁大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咧就估右邊呢張咧就係佢原本嗰張相左邊嗰張咧就係後製flip 咗一下咁樣嘅 mirror 咗咁樣嘅呢個就係我嘅估計。咁但係無論如何咧，左邊同右邊嗰張咧都係靚嘅。不過希望下次影多兩張益下我哋啦，好嘛？